大家好，我係詩詩。今日我會同大家一齊去東京嘅原宿玩。首先去咗明治神宮度參拜先，神明保佑我，健康每一天，幸福每一天。再去都係喺原宿入面嘅迷你豬咖啡，同我一齊豬樂無窮。人生成就解鎖。我走咗出去，現場係充滿住一堆劏豬嘅聲音。之後就到甜品時間，一齊食超好食嘅士多啤梨千層蛋糕。最後就翻返去秋葉原食一間隱世嘅魚生當飯小店。好好食哦！條裙係要爆。好啦，我哋即刻出發啦 ，Let's go！嗨，大家好，我係詩詩。今日已經係我喺日本嘅第唔知幾多日啦。我早2日咧起咗2日，今日先真係出發去玩啊！今日我哋嘅行程第一站咧就係去咗明治神宮先。之後我今日係睇中咗2間甜品嘅，所以一陣就大型吃播現場啦。喺出發之前咧，好想同大家講下呢杯咖啡，就係喺秋葉原我哋酒店嘅附近。我覺得好好飲啊！琴日飲完之後，第2日我今日再去飲。呢間用嘅咖啡豆都好特別，有好多唔同味揀。啲店員同埋個老闆都好nice。第2日去佢都仲認到我，就推介咗呢隻味俾我。有咖啡嘅早上先係 good 嘅早上。我而家已經充滿咗力量啦，因為呢杯咖啡。我哋而家就出發啦 ，Let's go！眨下眼我哋就已經到咗明治神宮啦。行入去嘅時候咧，大家記得一定要行左右，係唔可以行中間嘅。因為相傳中間係俾神明行嘅地方，所以我哋呢啲凡人咧就淨係可以行左邊同埋右邊。嚟呢度其實係好方便，有幾個站落車都可以行過嚟，都唔係行好耐。我哋啱啱喺代木嗰邊行過嚟，其實都係行咗7分鐘、8分鐘左右，喺原宿都可以行過嚟。呢個景點係勁方便。入去之前都係要洗下隻手先。其實有啲唔想洗，因為我而家隻手已經凍到結咗冰。好凍啊！我隻手而家係 Elsa 嘅手。Let it go, let it go， 好凍啊！嚟神社必做嘅事都係買御守。後面呢度哇，你睇幾多人，大家都喺度排隊買御守。有啲係買俾我朋友同埋屋企人嘅。行到過嚟呢邊就有可以寫自己祈福嘅信，之後就寄落去俾神明睇。咁我就要寫啦。我而家凍到隻手指好唔靈。寫完之後就入落個信封度，我係唔會話俾大家聽我寫咗啲咩㗎，因為許願呢家嘢係唔可以隨便講俾人聽嘅，講咗出嚟就會唔靈㗎啦，就可以擺落個箱度。喂，神明保佑我，點解突然間咁大風？嚟神社必做嘅嘢就係測下今年嘅運程，啱啱好過咗新年啦，新年第一抽，跟我一齊嗌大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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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啦，係28呢度，好靚喎張紙。呢度冇分咩？冇分吉定凶，抽完張籤咧係完全唔知佢講乜嘢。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揾 Google 大神啦，你打明治神宮跟住打呢張籤咧就可以喺 Google 度有好多網咧都會有解釋喺入面嘅。咁我就睇下我呢個先，呢度嘅籤係冇分吉同凶嘅。前面一頁就係明治天皇夫妻生前中意唱嘅日本短歌，後面先係嗰個運程，係咁要讀俾大家聽下啦。呢個28番就係衛生。當人為沉迷於瑣碎嘅事情嘅時候，抱怨並且浪費精神去苦惱無謂嘅事情，就會忽略咗每日嘅健康生活嘅重要性，咁樣只會消耗無謂嘅精力。我哋應該感恩當下，全心全意咁努力，呢個就係幸福嘅基礎。等我哋盡力工作，但係唔好過度勞累，讓今日每一個時刻都感激，並且充滿精神咁努力奮鬥，就係達成幸福同埋成功嘅基石啦。都幾啱，因為我近排係一日就係瞓得3-4個鐘。我喺出發去呢個旅行之前咧，我用2日嘅時間剪好咗一條片。翻工好攰啦，做 YouTube 呢邊我都覺得好攰，所以我會好好咁樣代起呢支籤。忙嘅時候都要記得休息，大家都係健康每一天，幸福每一天。嚟明治神宮一定要嚟嘅地方就係我後面呢一排日本酒樽，好多人都企喺呢度影相。除咗有日本嘅酒樽之外，對面仲有洋酒酒樽。點解會咁特別？喺日本嘅神社入面會有洋酒出現呢？就係因為明治天皇係好中意飲洋酒，所以就特登喺度釀製啲洋酒去祭祀佢。由於出面實在係太凍，呢度有間咖啡，就入咗嚟買咗杯茶，買咗件劇，喺度取下暖。一到冬天真係好辛苦，其實我係好怕凍。凍到我講嘢都口齒不清，我覺得我今個旅程啲片一定全部都係勁多懶音同埋超口齒不清。辛苦大家聽我講嘢。個士多啤梨蛋糕，本身冇諗住食嘅，但係我一見到期間限定，我聽到限定呢2字我就買。
喺原宿行街嘅時候，突然見到有一間鋪頭門口，出面有勁多人圍住，原來係一間入面有勁多隻豬仔嘅迷你豬咖啡，忍唔住就俾裏面勁得意嘅迷你豬吸引咗。有好多人喺度圍觀緊，我哋一陣就會成為一份豬俾佢哋圍觀。價錢就係大人3300 yen 25分鐘，55分鐘就4950 yen。入到去，裏面嘅環境都裝修得好可愛，同埋好乾淨衛生，唔會話有啲咩好難聞嘅味道。入面迷你豬嘅數量都唔少㗎，你睇下有幾多，仲有唔同顏色嘅迷你豬，全部都勁得意。佢走咗出去。入場就包一杯飲品。耶！終於有豬寵幸我啦！我成功氹到佢瞓覺啊！佢好暖粒粒啊！人生成就解鎖，抱住隻豬仔瞓覺。哇！按佢個肚同埋按佢個頭呢度，佢就會定喺度唔喐，真係唔喐喎！我而家唔夠膽亂喐，我驚整醒咗佢，佢就會走。呢條現場係充滿住一堆劏豬嘅聲音。喺呢度係好需要睇你有冇呢個運氣俾佢哋寵幸。我啱啱完全冇豬理我，個隻腳都有一隻嘅時候，就算我抱佢上嚟，佢都即刻走。哇！我見到隔離嗰邊有個女仔，超多隻係咁圍住佢，佢係點樣做到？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，因為香港都冇，所以都幾推介大家過嚟同呢啲豬仔一齊玩。去 Mini Pig Cafe 之後，嚟咗都係喺原宿入面一間甜品店。我嚟咗日本咁多日都未食過甜品，終於有時間可以過嚟食甜品啦！呢間係超人氣，啱啱門口係好多人排隊。最出名係食千層蛋糕，啱啱喺門口已經見到個牌係有期間限定嘅士多啤梨千層蛋糕。一聽到期間限定，我忍唔住啦！一坐低，我哋就已經即刻叫嘢食啦。千層蛋糕有唔同嘅口味，咁我哋一定係揀期間限定嘅士多啤梨味。價錢嚟講都 OK， 2000 yen 即係大約100蚊港紙左右。有呢個千層蛋糕嘅 set 配杯茶。噔噔，終於都到咗啦！個千層蛋糕勁靚，呢個橫切面幾靚，全部都係一層一層嘅士多啤梨。啲士多啤梨超甜，忌廉同埋水果嘅比例都啱啱好，餅皮都整得幾薄，但係可惜個口感就唔夠柔軟。但係裏面嘅 cream， 我覺得打得好滑，食落去唔會覺得好流。最出色嘅就係入面嘅士多啤梨果肉，真係好鮮嫩，好多汁。另外仲嗌咗伯爵茶可麗餅。上面仲有一球雲呢拿雪糕，望落好好食咁樣。伯爵茶嘅味道好濃郁，好重蛋味，亦都好重牛奶嘅香味。餅皮嘅口感軟爛同埋厚度都啱啱好。唔怪得咁多人嚟食，咁多人推薦，我都推薦大家嚟食。因為我哋好肚餓，所以仲嗌咗鹹食。呢個係煙燻雞肉沙律。烤肉忌廉意大利粉，兩樣嘢賣相都唔錯，個碟仲好靚添。不過食落就比較一般，所以就冇好推介大家叫。大家都係食翻佢嘅甜品就算啦。之後就同大家去一個會令你個銀包聞風喪膽嘅地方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啲地方係唔可以入嚟嘅，如果唔係就會破產噶啦。入邊入嚟又冇晒啲錢啦，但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可麗餅系列呢個系列係超難買，啲公仔炒到勁貴，所以我冇入過手。而家我整個名，等我整翻個先。我要兔兔。耶！有張兔兔嘅名貼，本來想打哈魯士斯，但係唔夠位啊！我要跳喺電腦度。你要邊個啊？等我嚟。你最唔想要邊個啊？啊！我最想要企鵝喎，咁我幫你抽企鵝啦。
抽中咗我想要嘅係企鵝，我都唔想㗎，估唔到係抽中我自己想要嘅，耶！咁係我㗎啦，佢個樣而家勁嬲。一聲，我哋又翻嚟秋葉原，因為出面實在係太凍啦。本身諗住喺新宿嗰邊食埋嘢，但係真係頂唔順，着得唔夠衫之餘，仲要冇貼暖包，即刻夠衝咗翻酒店，帶翻條頸巾，黐咗勁多個暖包。啱啱求其上網揾，見到一間食當飯嘅，好似超正咁樣。離我哋酒店都唔係好遠，大約好似行咗10分鐘左右。入到嚟呢度望到就係好舊式，啲位都係得好少。咁呢度嘅 menu 入面有幾個餐，咁最貴就係1萬yen嗰個。我睇啲圖呢度最出名應該就係食海膽同埋拖羅，所以我就揀咗6500yen呢個。我朋友就揀咗6200yen嗰個。omakase，好肚餓啊！啱啱啲甜品已經消化晒，天氣一凍就好想食嘢。我呢幾日都食超多嘢，食完飯之後我仲會去攞手買甜品。我哋而家等食啦，而家試下個湯先。個湯都幾鹹，幾重口味下。雖然佢好鹹，但係都食到蜆嘅鮮甜，同埋好重葱味，我都幾中意。如果佢冇咁鹹就好啦。飲晒個湯，幾多蜆，啱啱都唔係好撥到俾大家睇。耶！我嘅當飯嚟啦，好大兜喎！你睇下，超多海膽，3色拖羅，每種都有3塊。夾俾大家睇下，每一塊都好厚，好靚啊！望落，你睇下幾多海膽，海膽瀑布，會開啲海膽俾大家睇下。原來裡面仲收埋咗吞拿魚蓉。同時間，我朋友嘅omakase當飯都到咗啦。呢個都係有海膽喺上面。有大拖、中拖，有蝦，有帶子都好大粒，鮑魚望落好似好新鮮咁，仲有墨魚，大家睇下啦，我都唔知係咩魚嚟嘅，淨係望落已經知道份量係勁足。你睇下個碗幾大？好好食哦，好食哦呢個，中拖都好味啊，好新鮮喎，照住食飯啊，好開心啊！如果喺香港開翻間就好啦。可能大家會覺得好誇張，但係唔係扮嘅，啲反應係真。海膽係一啲腥味都冇，勁鮮甜，好驚俾人以為我係打手。事先聲明，我完全唔識呢間嘢。我同個店主除咗落 order 之後，我冇講過嘢㗎啦。魚生嘅質素勁好，份量真係超足。每一啖都可以食得出食材係好新鮮。雖然我睇翻佢近年都加咗唔少價，但係呢個價錢嚟講，對比翻份量同埋質素，喺香港嚟講都係冇得輸。呢間真係人細小店，因為其實個位都有啲偏僻，唔係喺啲大路度，喺啲巷仔入面。我入到嚟見到食嘅全部都係本地人，好似一啲好傳統、好舊式嘅小店。俾大家睇下我暫時嘅戰績，食到呢度我個肚已經唔得啦，我覺得我條裙係要爆，未爆咯，爭啲爆。俾大家睇下而家個肚係咩環境。我諗緊一路食完要唔要翻酒店換條褲，因為我一陣諗住去女僕咖啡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今日行程真係超滿。朝頭早去咗明治神宮，晏晝去咗豬塔地食咗好好味千層蛋糕，再食咗個好好味嘅當飯。超滿足嘅一日。一陣我會去埋女僕咖啡，女僕咖啡照計就應該唔俾拍片，所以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記得 CLS 同埋訂閱我啊！拜拜。海膽係一啲先所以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。好。